咁廢話唔多講啦，咁呢條片就主要講話呢個 trading journal 嘅 template 點樣用啦。咁有晒最 basic 嘅嘢㗎，就係講緊日期啊，你 trade 緊啲乜嘢，跟住 trade 個 position 啊，long or short，跟住進場出場價格，stop loss take profit 價格，quantity 啊，risk 幾多，net profit and loss 跟住 R ratio 啊，個 set up 嘅 quality 啊，或者係呢啲係乜嘢 confirmation 入場，跟住喺邊個時段交易，有冇跟到你自己嘅策略，同埋你嘅 psychology 有冇俾人影響到咧？跟住後面都有好多講緊唔同嘅嘢俾大家去記錄低啦，咁之後大家可以自己去教嘅，咁之後就會 show 俾大家睇啦。咁呢個最 basic 就去翻條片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有條 link 嘅，咁你就自己 copy 完之後咧，去自己嘅瀏覽器度啦。咁撈完入去咧，就會通常係同頭先個 page 差唔多啦。咁右上角有個位俾你撳嘅，呢度就係一個副本啦，或者應該英文係 duplicate 啦。咁你自己撳完之後咧，佢就會叫你 log in 啦。咁你就 log in 翻你自己嗰個Notion 嘅 account 啦。如果你未開嘅話咧，佢應該都有個掣俾你開嘅。但係如果冇呢個掣，咁你就自己去開一個 Notion account 先啦。咁 Notion 都係一個好嘅平台，無論你係翻緊工或者翻緊學都好啦，做 notes 或者做 chat 都好啦，其實都係一個好方便嘅平台啦。咁你就自己 log in 啦，log in 完之後咧，佢就會應該慢慢 load 嘅，咁就 load 去個 page 度啦。咁你就揀加入到私人啦，呢個應該就係 show 緊俾你自己睇你自己嘅 Notion 啦，應該係你個名或者你個 account 名嚟嘅。咁就加入到私人度啦。咁應該佢慢慢 load 嘅，load 完之後咧，佢就會彈入去啦。咁彈入去之後咧，其實你就可以自由咁運用呢個 template 噶啦，或者就係講緊自由咁運用呢個trading journal 啦。咁就做個最簡單嘅介紹啦。咁呢個就係成個版面啦。上面呢個張相咧係我本身嗰個相啦。如果你想教咧，可以自己去教嘅。譬如咩你想要呢啲圖片或者係自己一啲相，咁你就自己去教一教啦。咁跟住上面呢啲冇乜嘢可以教嘅，咁就係講緊點樣做一個最簡單嘅 journal 咧。其實就係講緊喺呢個位啦。無論你係跟翻呢個成個嘢嚟逐行逐行打都 OK 嘅，或者你想快捷啲咧，你可以撳呢度有個打開掣啦。咁就新嘅 item 啦，咁新 item 就喺呢度撳一撳就可以加一個新嘅啦。咁打開完之後咧，譬如講緊你嘅 ID 係001。跟住你嘅日期係，譬如你係9月5號 trade 嘅，跟住你嘅 instrument 啦，就揀翻你自己嘅 instrument 啦。如果呢度冇咧，你可以自己加嘅，咁就最 basic 啦。譬如你講緊你交易緊Tesla 嘅，咁你就打 Tesla 啦，跟住就建立啦，佢就可以自己 build 一個新嘅 component 出嚟噶。咁你就之後佢都會 show 喺度啊，咁就俾自己去使用啦，方便好多嘅啫。咁 direction 呢啲就 long short 唔多講啦。咁跟住咧呢個位就係要 click 一 click。呢個3點啦，咁就有晒所有你想要或者我覺得 basic 應該要有嘅嘢啦，因為其實應該所有嘢都喺晒度㗎。譬如講緊呢個 entry price 係幾多，譬如321，跟住 exit 係340啦，跟住 stop loss take profit 呢啲，咁呢啲就係講緊所有呢啲講緊 terminology，你應該都識晒㗎啦。咁如果唔識，你可以去睇翻我之前嗰幾條片啦，都應該介紹晒㗎呢度。咁你打完之後咧，佢就會你出翻去啦，咁佢就會 show 晒喺呢度啦。咁最 basic 嗰啲嘢就係你呢啲 data 咧，就係要 save 低做一個 trading journal 啦。咁 save 低完之後咧，你就可以每一日或者每個星期6日攞去學習下，究竟你呢一個星期所有 trade 有乜嘢做得好啊？譬如講緊你個 quantity 係咪好 consistent 啊？係咪每一次都 take 兩個 size，或者每一次都 take 一個好直接嘅 size，唔會諗太多嘅。跟住你 risk 嘅 amount 係咪唔一樣啊？咦，點解呢度 risk 可能900蚊，但係呢度 risk 1,100嘅？咁可能要自己諗一諗啦，係咪有乜嘢出咗啲問題啦？跟住 net profit and loss 呢啲，盡量做到 consistent 啦。如果你係考緊 prop firm 或者無論係你做自己 account 都好啦。佢 R ratio 呢度你就可以自己打嘅，但係如果你唔想打咧，因為有機會你係做一個 fixed 嘅 R 咧，你就可以呢度改變佢啦，變做一個選取啦，咁你就可以自己搞嘅。譬如你就講緊1:2，跟住自己撳一撳啦，加一個啦，咁你就自己之後會彈出嚟㗎。每次就係1:2，你做一個1:2，或者你做緊一個1:1都好啦，咁你都可以自己打，去方便自己去揀啦。但係如果唔係喎，我係做緊自己 account，而我每次 R 唔一樣咧，咁你就可以教翻呢度啦，去翻數字度啦，就自己打字啦。
咁跟住就係講緊一啲 quality 啊，你嘅 trading setup 嘅 quality 係 A plus 啊、A 啊、A mine 啊、B 或者甚至係 C 嘅話咧，咁你就可能點解你要諗一諗點解你要 trade C 呢個 setup 啦。跟住就係最 basic 嗰啲，你個 setup 係乜嘢啊？你有咩 confirmation 呢啲啊？咁呢度所有嘢咧都可以自己教嘅，就 based on 你自己嘅 strategy 去教啦。譬如你講緊你用緊 S 嘅 support and resistance 嘅，咁你咪撳 support and resistance 咯。你用緊 liquidity sweep 嘅，咁你咪撳 liquidity sweep 咯。或者你有啲自己嘅，譬如我 trade 開 fruit crane 嘅，咁你咪自己加個新嘅落去咯。呢度都可以好直觀咁俾大家睇到啦，究竟你每一個 trade 嘅 set up 啦係乜嘢啦，或者你啲 confirmation 係乜嘢啦。跟住就係講緊啲時間段，跟住有冇跟到你嘅紀律啊？哦，你偏離咗你自己紀律嘅，哦，但係其實大部分 trade 都係 OK 嘅，咁就冇問題啦。跟住 psychology 咧，有機會咧你就會遇到啲問題啦，無論係新手或者老手都好啦，psychology 嘅問題就一定會遇到噶啦。譬如講緊，哦，原來你做得好好，乜嘢都冇嘅，咁你就 none 啦。如果你有 FOMO、有 revenge trading、有 overconfidence、有 fear、有 fatigue trade 呢啲咧，你都可以自己教，自己去觀察翻啦。譬如你每個星期一你都會輸錢，咁你要諗一諗係咪究竟你每個星期一遇到啲乜嘢問題咧？係咪如果佢 ranging 嗰陣或者 consolidation，但係你又要夾硬去入場咧？咁你就要自己諗一諗啦。就係由呢個 trading journal 係數據化俾你睇啦。跟住 screenshot 就建議大家有呢個資源咧，就錄低佢嘅，將成個網就成個過程錄低佢嘅，就方便自己睇翻啦。如果冇嘅話咧，就 cap 一張你個 trade 嘅入場出場同埋 R ratio 之類嘅嘢啦。跟住就係講緊 account equity 呢啲啊。跟住右邊呢度咧好多屬性俾大家揀嘅，就係講緊你可以自己加啦。你有啲咩譬如你想留低個網址係俾你upload 片上 Google Drive，咁你都可以教啦。或者講緊你係唔同人 trade 緊一個 account，咁你就自己教呢啲嘢啦。跟住就係講緊有另外一個位嘅，就係方便大家啦。因為如果我加晒所有即係所有嘢喺度，有啲長嘅呢條巴，咁你就視乎自己情況啦，視乎自己情況啦。你有乜嘢想要咧？其實就係加喺度啦，就係加喺度啦。跟住有乜嘢唔要嘅話咧，其實你都可以排除開佢嘅，排除開佢嘅。跟住右邊呢度可以再簡單啲啦，就直接新建就可以加一個新嘅 trade 啦，或者就係講緊頭先呢度加個新嘅 trade，就係呢度撳一撳就 OK 噶啦。跟住加新行，加新行就係下面呢度新嘅 item 啦，或者 new item 啦，英文版應該就係。咁跟住咧，頭先講緊話，如果你有啲係唔想見到咧，你就可以自己教嘅，就係右邊呢三個 dot dot 嗰度啦。教自己想睇唔想睇啦，譬如我唔需要睇我有冇 psychology，因為我係一個好 discipline 嘅 trader，咁你就熄咗佢啦。但係如果你要嘅話咧，你就開一開啦。跟住譬如我好睇重我個情緒喺入場之前係點嘅，咁你就開咗佢啦。譬如呢啲啊，你其實都可以自己教一教啦。跟住呢度就視乎你自己情況啦，因為冇一個絕對值係啱嘅，即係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交易風格啦，或者自己做 trade 中間一啲過程，自己想留意翻啦。咁呢個就自己教翻就 OK 噶啦。或者你有啲咩想新加嘅位咧，你都可以自己加啦，自己加啦。咁講完數據呢邊咧，就有個 buy set up 呢個位就方便大家去睇嘅，就係譬如你 trade 開，譬如你想睇我上10個 trade 係用緊 support resistance 嘅 set up 係點樣，咁你就呢度可以自己睇翻啦。因為如果你夠多 data sample 咧，呢度就應該好長嘅，就可以自己睇到，譬如原來我每個 support and resistance 都喺New York AM trade 嘅，跟住每個 support resistance 都贏嘅，咁你就諗緊，原來我係咪可以加入多啲 trade 係用呢個 support and resistance 咧？或者你見到譬如原來你 trade 開 reversal 嘅都輸嘅喎，10 trade 有9輸喎，咁你係咪要諗一諗究竟你 reversal 個 model 啱唔啱咧？或者係咪你根本就唔適合用呢個方法去 trade 咧？咁呢個就方便大家去睇一睇啦，攞個總覽啦，你當係所有即係 set up 嘅位。跟住右邊呢度咧，其實都可以講緊加啲圖表啦，加啲圖表俾大家睇啦。因為就係我都想即係用最 basic 嘅位就係用數據睇啦，但係有啲圖表就方便大家睇啦。譬如講緊就係你有 A 嘅 set up 啊、A plus 啊、C 嘅 set up 呢啲位啊，咁你就睇究竟你嚟緊上10個 trade 究竟有幾多個 A plus 啊，有幾多個 A，有幾多個 B plus 啊呢啲之類嘅 set up 啦。咁呢個位就有機會，如果大家想同時睇好多個咧，就要自己去 subscribe 啦，因為
佢都係 Notion 呢個 platform 都係即係要賺錢啦，或者係俾大家使用啦。咁我就唔係推緊俾大家去買，即係買呢個 platform 啦。因為如果你有需要就用啦，冇需要就唔使啦。因為其實呢啲圖表都唔一定你要去睇嘅，或者如果講緊我唔想使錢嘅，咁其實你可以自己去教啦，自己去教啦。因為呢度你撳完之後咧，其實你可以自己去教翻啦，你係睇乜嘢嘅啫？因為譬如講緊你想睇一翻個柱形圖嘅，跟住你想睇我柱形圖嘅，我就係講緊譬如舉個例子啦，個 risk amount 嘅，原來我有兩個 trade，一個 trade 係 risk 緊800幾，一個 trade 係 risk 緊900幾，一個 trade 係 risk 緊1800幾啦。咁呢個就可以自己去大家去即係自己大家去教啦。如果真係唔想即係嘥錢去 upgrade 呢個 plan 啦。咁就可以識咗呢啲佢啦，因為如果你唔識嘅話，應該就好似呢度咁樣啦，就可以一次過睇好多個嘢嘅。咁就用呢度同大家介紹啦。譬如講緊最基本嘅，你想用圖表咁 show 俾自己睇個 assets 你 trade 乜嘢嘅，譬如你有 trade crude oil，有 trade ES，有 trade NQ，咁你就自己一總攬晒呢啲一次過。跟住 set up 啊，就係講緊譬如有 A 啊，有 A plus，有 C 呢啲或者 no quality 嘅。跟住講緊就係你個 equity 個 change 啦，就係譬如你睇緊你應該越 trade 越多咧，你 sample size 之後咧就係一條斜線啦，幾斜嘅線啦，或者一條截線圖啦，總之就係截線圖嚟噶。跟住就 set up P&L 啊，呢個就建議大家去嘥啲時間去睇一睇嘅，因為呢個就係最直接咁 show 緊俾大家睇，究竟有邊一啲 set up 對你嚟講係賺到錢嘅，因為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嘅，用開嗰啲策略。咁就睇啦，譬如呢度係做個 example 咯。原來我 support resistance 係賺到5.2K 喎，跟住 breakout 都可以賺到1.4K，但係原來我 reversal 嘅呢個set up 咧係負1.3K 喎。咁你就要自己去諗一諗啦，究竟係邊度出咗啲問題啦？係咪我個情緒化？只要我一 trade reversal 就輸完就會再 trade 啦。跟住就係講緊原來有可能 support resistance 係一個更加有科學根據嘅嘢啦，或者係有一個更加數據 base 嘅一樣嘢啦。咁呢度都可以大家自己睇啦。咁右邊呢度就簡單講一講點樣加啦。咁就最簡單加 chart 啦，跟住 edit chart 啦，跟住 x-axis、y-axis 呢啲啊，譬如講緊柱形圖、橫嘅柱形圖，跟住截線圖啊呢啲pie chart 呢啲，自己慢慢了解下啦。因為呢個template 俾大家就係想大家自由去記錄啦，同埋打造一個專屬於你自己嘅 template 啦。咁就唔好即係跟呢個 template 本身去用啦，因為其實你自己嘅 trade 同埋你自己嘅 trading career 或者你嘅 journal 咧，應該要由你自己一手打造噶嘛。咁呢個就俾個 template 大家方便，即係唔使逐步打開呢個 template，即係逐步 build up 呢個 template 啦。咁呢度就自己教啦，咁呢啲位就唔多講啦，咁你就自己打返個名，跟住就要嘅話就留喺度，唔要就 delete 咗佢就得噶啦。咁大部分要講嘅嘢咧就差唔多噶啦，呢度就係講緊一個 trading template 俾 trading journal 嘅 template 俾大家去睇啦。咁都係嗰句啦，有咩問題再 IGDM 啦，或者你喺 YouTube 個comment box 度你留言都 OK 啦，我會盡快覆大家啦，盡我能力。咁希望大家 enjoy 呢個 template 啦，同埋祝大家所有 trading 嘅journal，所有 trading journal 可以慢慢咁記錄好啦，跟住成為一個 consistent 嘅 trader 啦。咁祝大家每一日嘅 trading 都順利啦，peace。